喺過去嘅2年咧，我諗有一半或者有60%嘅朋友咧，都已經開始慢慢話唔用 Google 啦，或者用少咗 Google 啦。因為咧，佢覺得 Google 淨係俾一堆網址我淨係用一啲好簡單嘅 keyword 去搜尋，好似唔係好幫到手喎。反而咧，而家越嚟越多人咧就用一啲嘅 AI 搜尋引擎，例如呢一個咧 Perplexity 係其中一個最多人用嘅，因為咧你可以直接問佢問題咧，用一啲最自然嘅語言去問佢，然之後咧佢就幫你整理好嘅資料，係俾一個答案你，而唔係俾一紮網址你。呢個咧係一個新嘅行為嚟嘅。Google 就當然唔會就咁樣將自己嘅江山斷送啦。你用 AI 咧，佢都一樣有 AI 嘅，只不過咧用嘅方法非常之唔同。譬如我問 Perplexity how to download a video of Instagram Story 咁樣啦，咁佢就會同我哋平時咧喺 Google 度揾嘢咧好唔同嘅，即係你唔會見到一條 link 啦，佢俾咗啲 step 你啊，教你點樣去用啊，有啲咩方法，而且佢會話俾你聽每一個點咧，佢係邊一度嘅資料來源嚟嘅，甚至咧佢會有一啲嘅 summary， 令你咧更加容易去了解翻件事。同一條問題，如果我問 Google 咧，同一個情況係點咧？平時咧佢就可能由呢度開始啦，跟住會有 people also ask 同埋一啲 links 啊、videos 啊咁樣要我去睇啦咁樣。咁但係其實而家已經好一啲噶啦，因為咧佢有一個叫 AI Overview， 咁呢一個功能咧已經係幫我哋咧去解決咗部分嘅問題。咁但係咧 Google 唔單止停喺度嘅，原來 Google 咧仲有一個更加新啲嘅武器去對付 Perplexity 呢啲咧 AI 主導嘅搜尋引擎。到底 Google 用咗啲咩嘅新嘅方法、新嘅技術咧？嗱，首先咧，而家如果我哋要用呢個技術咧，我必須咧就要將我嘅地方啊，我位置轉咗去做美國先嘅。同一個問題咧 ，AI Overviews 已經有一啲嘅方法就話俾你聽 ，save from your own story，download from someone else's story， 咁 enabling automatic saving 等等，佢已經有一啲嘅方法俾你噶啦。呢個 AI Mode 嘅功能咧，我哋撳落去睇一睇啦，大家見到咧。佢會比較詳細啲，咁即係話咧，其實 Google 都係朝住俾一個答案你啊，而唔係俾一紮 link 啊，咁去呢個方向去行嘅。咁當然啦，你會見到咧右手邊佢一樣話俾你聽，其實我係參考咩 links 嘅。咁但係佢就唔係每一個 step 都會話俾你聽，到底呢一個咧係喺邊參考邊一條 links 咁樣。咁 Perplexity 就相對喺呢方面做得好啲。好啦，咁你就會問啦，咁到底係咪有 AI Mode 之後 Perplexity 咧就會受到好嚴重嘅威脅咧？我做過幾個 search 啦，分別就喺 Google 同埋 Perplexity 兩邊都做同一個 search， 然之後咧睇一睇到底佢哋嗰個分別係點樣樣。啊，記住睇完之後咧喺留言話俾我聽，你覺得睇完兩個嘅比較之後，邊一個對你嚟講咧係一個好啲嘅選擇？好嗱，第一個嘅比較咧就係How can I write a killer title for my YouTube video？ 咁咧就係點樣寫好個 YouTube video 嘅 title 啊啦？應該就出邊有好多嘅資訊，但係佢會整合成點咧？我哋睇一睇啦。咁呢一入到嚟呢一個嘅 Perplexity 咧，佢已經有話俾你聽咧，佢睇咗邊啲 source 啦。咁然之後咧，佢就話 How to write title 咁樣樣，咁就會話俾你聽要 focus 喺邊一度啊，要用啲乜嘢字，同埋要有emotion triggers 咁樣樣，而嗰個重點 highlight 喺邊一度咧，就係嗰個結果同埋嗰個價值喺邊一度。咁啊，用 numbers 啦，用 list 嘅 format 會好啲啦，或者仲有其他嘅方法啦。佢一路會俾好多方法，然之後佢就會有一啲 example。譬如話咧，如果我嘅 title 本來係一個好簡單嘅 titles，咁佢就係 advice for thumbnails。咁咧呢一個 killer title example 咧，佢就會有How I double my click rate in 1 week with these thumbnail hacks。咁啊，佢就會俾一啲嘅意見你，話俾你聽咧，到底點樣樣去做得好啲嘅 titles。最後仲有一個嘅 checklist。好啦 ，AI mode 到底會係點樣咧 ？AI mode 咧，咁佢都有點樣去 write， 點樣去寫一個 killer title 啦。佢都有一啲類似咁嘅 steps 嘅，當然唔會 exactly 一樣啦。咁我就去睇啦，譬如話要諗下你嘅 keywords 係乜嘢嘢啊？你點解頭幾秒已經係吸引住個用戶啊？然之後咧，
仲要 optimize for 個 search 嘅，仲有當然要配合翻個 thumbnail 啊，最尾就會提醒 remember to 有幾個 point 係大家必須要記得咁樣。咁如果我就咁睇咧，其實呢一個嘅整個 presentation 咧，就好似好能夠幫助到我去了解同一個 topic，因為咧 Perplexity 咧佢臨尾有啲 summary 啦、example 啦，好具體喎呢個。今次呢一個回合咧，好似比起 Google 好一啲。好啦，第二個 example 啦，我就問邊一個嘅 AI video editor 咧係最好咧、最 effective 嘅 AI power video generation 就 from text or image 嘅就有呢幾個啦 ，enhance existing footage 就有呢幾隻啦，然之後咧呢度就 repurpose or create social media content 都有，佢分咗唔同類型，因為用 AI 做 video 啫，其實啦整體嚟講咧真係有好多個方法去做。於是乎咧，如果我哋淨係當係一個嘅 dimension 去睇呢件事咧，又好似片面咗啲。所以我覺得佢呢一個咁樣分類咧都唔錯嘅。臨尾佢仲會話有啲特別嘅 consideration 咧，要我哋去留意添嘅。好啦 ，Perplexity 啦，即係有啲乜嘢嘢啦。咁佢仲特別講咗咧，in 2025添嘅喎，佢就冇分類唔同嘅 AI video editors。咁但係咧，佢每一個咧，佢都會話俾你聽最適宜我嚟做乜嘢嘢。然之後咧，嗰個好處係乜嘢嘢，個唔好處係乜嘢嘢。然之後就等你咧，可能係有個方向去揀啦。跟住佢臨尾仲有個立論添嘅，邊個係最 effective 咧？咁佢就個立論就係話冇一個單一嘅工具係最 effective 嘅咁樣。但係咧，佢就有一個 expert consensus，大致上做影片嘅專家咧，都會同意呢一啲咧係幾好嘅，同埋佢有個 final recommendation 添。咁我諗咧喺而家整理成個資訊裏邊咧，我哋見到 Perplexity 係完整一啲啦，成熟一啲啦。但係咧，我仲會考慮另一樣嘢，考慮咧就係到底佢揀嘅資訊來源係乜嘢嘢。咁因為咧，其實而家兩個都好明顯咧，就係用唔同嘅方法整理好個資訊，等有一個完整嘅答案話俾你聽，而唔係淨係話俾你聽有10個網址，可能係答緊你同一個問題。咁你撳入去網址度自己逐個揾答案啦，就唔係咁樣樣嘛。咁除咗點樣去整理一個嘅資訊之餘咧，揀一個資訊來源都非常緊要嘅。因為咧，即使你好能夠整理得好頭頭是道啊，整理得好完整，但係如果個資訊來源係有錯漏啊，或者係揀得唔好嘅資訊來源啊，個質素差啲啊咁樣，其實都可能對你嗰個答案啊，俾我睇完之後咧，我覺得唔 work 嘅喎。咁所以咧，跟住落嚟我就睇一睇到底嗰個資訊來源咧係點樣樣啦。即係我睇幾個 case 啊，相對多咧，呢度俾出嚟嘅網址咧係 Google 嘅 search result 嘅第一版嘅網頁嚟嘅。即係話咧，佢將佢自己第一頁嘅內容好多嘅 result 啫整理埋一齊。當然有機會唔係，但係咧，似乎大部分都係佢第一版嘅 search result 整理完出嚟之後，呢個係有啲咩重要性咧？個重要性在於咧 ，Google 已經有佢嘅計分制度，去點樣排佢嘅 search result，以至到咧其實佢嗰個嘅排名咧已經有翻咁上下嘅可能係權威性啦。有翻咁上下嘅質素啦，有翻咁上下滿足到用戶去搜尋嘅內容啦。咁所以咧，理論上咧，佢而家用翻佢自己 Google 嘅搜尋結果排名咧，係的確有個優勢嘅。至於 Perplexity 咧，我每次撳入去 source 嘅時候咧，我都有見到有唔少啊。其實喺 Google 嘅 search result 嘅第一版都有嘅。啊，包括咧頭嗰4個咧，我已經 check 過，就喺 Google 嘅 search result 嘅第一版出現。如果真係咧 keep 住都咁接近嘅話咧，而佢整理內容嘅能力又做得唔錯嘅話 ，Perplexity 咧對比起 Google 嘅 AI Mode 嚟講咧，喺而家呢個 moment 咧係有一啲嘅優勢。甚至我再問多條咧，可能令佢哋覺得尷尬嘅問題，就係 Google AI Mode 同 Perplexity 到底啊嗰個 accuracy 即係準確程度去到點咧？會唔會俾好多錯漏我哋咧？咁咧，其實我就睇翻佢嗰個總結啦嚇，佢有講唔同嘅方向，譬如話，即係 Perplexity 嘅 strength 就係 strong accuracy， 但係其實呢樣嘢咧，我都越嚟越聽得多啲人講話 Perplexity 俾出嚟嘅嗰個嘅答案咧，好似越嚟越多人係冇乜信心咁嘅。咁啊，當然佢有個好處就係個 citation 啦，佢話
比較多啲嘅 citation， 直接將個 answer 同個 source 都連埋一齊啦。Google 嗰個好處咧就在於呢一個 AI Mode 咧就係連接咗喺佢嗰個 knowledge graph 嘅。咁 Google 會點樣去 summarize 佢同 Perplexity 之間嗰個比較咧？佢自己就話嚇兩個咧打和 super 冇贏冇輸嘅，但係咧 Perplexity 咧做 research 咧就會好啲，尤其是啲 in-depth 嘅 research，比較複雜嘅 query。Google 咧就係比較 broad 啲嘅，比較 mass 啲嘅需求啦。同一個問題問咗 Perplexity 係點比較自己同 AI Mode 咧？咁佢就話 Google 嘅準確程度都好高，而且 well index 嘅。Perplexity 咧，佢話都係準確程度好高，尤其是咧即係 up to date 嘅 information，某一啲 niche 嘅 query 特別好嘅。咁至於個 citation 咧，咁就講緊 Google AI Mode 咧，未必經常就會話到俾你聽每一段落到底嗰個 citation 喺邊，但係 Perplexity 就比較多啊，直接啲做嗰個 citation 嘅。現時即係即時嘅資訊咧，咁佢就話 Google 已經做得好噶啦，但係有陣時咧，對於 breaking news 啊或者一啲 niche 啲嘅 topics 咧，佢哋就未必會俾到一啲好即時嘅資訊。Perplexity 話自己咧係因為 live search update 有 dynamic 嘅 retrieval， 所以咧佢哋喺即時嘅資訊嚟講係做得相對好嘅。Transparency 就講翻頭先 citation 嗰樣嘢啦，因為佢個 summary 未必會話得翻俾你聽所有 source， 所以咧嗰個 transparency 唔係好好。Perplexity 佢話自己咧就好高 transparency 啦，而且每一個嘅資訊咧都係 trace 到嘅。至於嗰個幻覺問題啊，喺主流嘅一啲 topic 度咧，其實咧佢嗰個幻覺唔係太大問題嘅，但係因為佢冇 citation， 佢 citation 做得唔好，於是乎咧有陣時你要追蹤翻嗰個有冇錯呢個問題咧，喺 Google AI Mode 咧就難少少，而 Perplexity 嗰個幻覺問題咧喺 research 嘅 task 度咧仲要低一啲，而且咧因為 citation 做得好，佢任何嘅錯誤咧你好容易會追蹤到啊，但係都有機會咧佢揾到啲唔 relevant 嘅 source， 始終 source 嚟講咧 Google 已經有一個好完善嘅 knowledge graph， 所以咧整體嚟講咧佢係容易啲揾到一啲高質素少少嘅 source 嘅。整理內容方面咧，其實 Perplexity 暫時就好一啲啦，但係我唔會覺得呢樣嘢係會難到 Google， 因為只不過係整理資訊問題嘅。而呢樣嘢反而係睇下嚟緊嘅時候 Perplexity 會唔會有一啲嘅再好啲嘅方法分辨出一啲比較高質素嘅內容資訊咧咁樣。去到最後仲有係 citation 啦，同埋即時嘅資訊呢啲咧，其實就咁睇咧，好似 Perplexity 好一啲咁。即使我哋話好多人咧都減少用 Google 啦，但係我覺得嚟緊當 AI Mode 慢慢 roll out 嘅時候，而喺 Google 度直接你可以揾 link 又得 AI Overview 又得，或者甚至係 AI Mode 又得，唔同類型嘅使用 AI 搜尋嘅方向咧，其實 Google 都提供到喎。咁可能咧慢慢又令到用戶咧慢慢就 shift 翻去，因為始終 Google 咧都係大家習慣咗好耐啦，個界面啊嗰個使用方法啦，都係一個令到好多人好習慣嘅方法。尤其是嗰啲而家暫時仲未離開 Google 嘅人咧，其實嚟緊嘅時候，當 Google 慢慢 roll out 多啲呢啲 AI 功能上去佢嘅搜尋功能嘅時候咧，相信留得住嗰堆未離開自己嘅人嘅機會咧，都的確唔少嘅。